新西蘭嘅外交部長咧，佢之所以發表呢啲極端言論咧，都係攞着數嘅，因為冇辦法，佢又係東盟嘅其中一個成員國。咁喺地緣政治維度嚟講咧，我哋而家中國近幾年一定要去揸住東盟呢個莊位，咁我哋先可以打天下。As foreign minister, after he told an MP born in China to 冇辦法㗎，因為紐西蘭啊，佢喺貿易上嚟講係高度依賴我哋嘅，咁佢喺貿易逆差肯定要逆轉少少嘅啦，俾少少好處佢啦，當係養住佢咁樣，係以後對於我哋嚟講有啲作用嘅，係，但係呢啲誒，俾佢玩下啦，長線嚟講唔會影響不大。A tirade directed at Lawrence Shunan of the group. Hello， 我係 Nicholas。咁今日嚟講，我想講個 topic 就係關於一單國際新聞啦。單新聞紐時出嘅，咁佢就話新西蘭外長攻擊華裔嘅一個議員啦。咁我哋中國商務部提出一個高度抗議咧。咁其實就種族歧視啦，人種歧視啦，呢個新西蘭嘅一個外交部長有好多極端嘅言論嘅，因為本身嚟講咧，佢係派系方面嘅問題。佢因為呢個外交部長咧係新西蘭嘅優先黨嚟嘅，長期係以啲撕裂社會、煽動種族對立嘅手法去拉選票嘅，係呢種就即係唔同派系有唔同嘅揦渣嘢做啦，呢啲又唔需要多關注嘅。即係歸單到你明白一點就係，我哋中國已經係10幾年嚟新西蘭嘅第一大貿易夥伴，係啊，雙邊貿易啊。已經去到200幾億嘅啦，係啊。咁當然啦，新西蘭都係會即係我哋叫紐西蘭啦，廣東人。咁佢對我哋對華出口都好多噶嘛。你平時飲牛奶啊、食肉啊、啲木啊、各種各樣嗰啲嘢都有啦，係咪啊？所以你明白一點就係即係雙方都會有一個本身就比較公平或者係過往比較友好嘅一個雙邊貿易嘅關係嘅，但係都有一句。點解紐西蘭外交部長佢要喺東盟個會議講呢啲嘢啊？又係要攞好處，因為東盟呢個莊位我哋中國一定要攞，控制到東盟，我哋就等於控制到成個亞太地區嚇。中東啊，或者係東歐我哋而家同俄羅斯關係好，中東嘅話仲可以拍住嚟，係。揸住東盟，我哋就可以一統成個亞太地區。多我就唔講啦，上叔金信息差嘅我同粉絲歡迎加入我組織。呢期先到呢度啦，我哋下期再見。